條咧就叫念珠，咁呢一粒咧就叫做母珠。即係母珠。咁我哋就呢一粒咧就叫大日如來啦。我哋俾個假名俾佢。咁呢10粒咧就叫天王啦嚇，10天王咁樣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呢度就由1數到第7粒，第8粒咧就係隔珠。跟住然之後第9、10、11、12咁樣數到21粒，又係有一粒隔珠。咁呢粒隔珠我哋唔念嘅，咁啊用右手撥過去，撥，去到呢度就54。因為你兩邊加埋54就108。咁我哋咧就唔跨越呢一粒珠尾嘅，呢個係珠尾。咁啊點樣好啊？我點樣念第55粒啊？咁樣呢個54啦嘛。咁我當縮開右手，我唔係縮開我左手，只不過縮開咧，其實唔係話刻意，只不過讓你明白，我容易去睇。咁然之後我將佢 U turn 去揸車咁樣。正話呢粒都係54啊嘛。係冇錯。54、53、52、51，嘟，去翻呢度21，嘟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一個來回就為止108。跟住咧呢度有一粒大日如來嘅，我哋就撥一粒上去呢十天王嚇。撥一粒上去就為止108。撥滿10粒上去咧，咁我哋喺後面呢度啦。咁我哋當俾個假名佢啦嚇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撥一粒咧喺個珠尾度就為止1080。撥滿10粒咧就10088噶啦，就好容易記。咁起碼嗱，呢個就叫做真言中念就好啦。咁我真係用嘅時間點咧，好啦。南無大師兄咗講過啊，我瑪利舍所，咁瑪利舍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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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念到度，跟住我哋呢度咁反手就包喺呢度，即係喺個心口前面。我瑪利舍所，咁瑪利舍所，咁瑪利舍所，瑪利舍所，咁啊念。好啦，當念完我哋擦珠嘅時間點咧，好，咁我哋呢個叫地水火風空，地水火風空。跟完之後，我哋就咁樣，即係當然我哋喺個心口度前面咧，好自然㗎嘛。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，皆共成佛道。即係3下咁樣，1、2、3咁樣，就唔使話好似做表演咁，又唔使唔使話唔需要嚇。咁我哋先為眾生，再為自己譬如求業障消除啊，身體健康或者成樓多樂三藐三菩提法菩提心，咁樣可以求，你明白？咁1、2、3，好啦，到點樣收條珠嚟擺喺個台咧？好，依家呢度我哋咧一索，呢個一索就掛喺左手邊。2索咧就咁樣，都係順時針咁樣擺上嚟。你追巴士咧都唔會斷㗎啦。追巴士都唔會話揈嚟揈去，或者你做嘢各樣嘢都唔會話棘手棘腳嘅啦。困土困斷啊。3索我哋擺壇嚟點咧？呢個攤出嚟，呢一粒係母珠，大日如來呢度用呢個風空二指，你預佢係1/3嘅，1、2，然之後用翻風空二指蹬一蹬佢。抽出嚟，反手放喺你隻手左手掌中。然之後呢個珠尾放上去，好似個 V 字咁樣。跟住呢度搭落嚟，又好似個 V 字咁樣。呢一粒係大日如來，大日如來向壇前。咁跟住我哋呢度左手咧交俾右手，右手交俾左手。即係呢個就好正統嘅啦。即係正宗啲。或者你而家就咁擺嚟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你初學啊嘛。咁大致上係咁啦。好，明白。